係講咩咧？其實簡單啲講咧，即係講咧要咧即係要做好嘅事，做好嘅事咧，而且係要平時有修習啦，即係要自己有修行同埋咧要自己有德行啦。呢啲咧就可以成佛道，成佛道即係可以離苦得樂，脫離苦，可以去一個常樂嘅地方，係啦。咁咧，其實咧，呢個樂咧又唔同平時個樂喎。咩解咧？即係嗱，其實咧平時世間人嘅享樂，可能唱下卡拉 OK 啊，唱下歌啊，或者同人 shopping 啊，好開心，呢啲都係叫樂，係咪？去食下 high tea 啊，呢啲都係叫樂。但係呢個樂咧就唔同嗰個樂，呢個樂咧就係佛法嘅樂咧，就係你個心咧會好清靜。靜到個程度咧，就係同世間嘅享樂咧完全唔同。你個心成日都好安穩，同埋嗰個心係好清靜。你唔會係俾任何嘅慾念點講咧？即係你唔會去再追求慾念。你就算過咗嗰個時間，你都會好開心。呢個就係佢個樂啦，佛教嘅樂，即係咧，其實佢可能冇咩㗎，你修習你自己喺度修持，但係你已經比其他世間人開心。點解？因為佢嗰個樂係好靜嘅樂，係好清靜嘅樂，所以你會帶俾你係同世間嘅享樂係完全唔同嘅。你就會開始慢慢知道，如果你有感覺呢個樂，你開始慢慢知道你原來修行帶俾你嘅快樂係同世間嘅樂係唔同，你就會慢慢去修持。咁當你修持嘅時候，其實你一路種緊你自己嘅福慧，即係你自己喺度種緊呢啲好事嘅積累緊福報。咁呢啲福報咧就好有用嘅福報，福報可以成佛嘅。咁所以咧要積累福報。點解福報可以成佛咧？其實咧佛咧係好耐以前咧講個故事。就係咧，佢要有人咧穿唔到針線，係啦。咁而佛咧見到就舉手話佢幫個人去穿針線，係啦。因為個人即係睇得唔清楚，穿唔到針線。咁嗰個人就問：喂，點解佛你要幫人穿針線嘅？你咁好福報，你都要？佢就話啦，其實咧福報要收翻嚟嘅。即係要修，即係咩小嘅好事都要做咯，係啦，呢個就係佛其中一個修福報嘅例子，係啦。